考古啊，就發掘到咧，原來我哋九龍寨城咧，佢以前有個城門嘅，佢嗰個寫叫九龍寨城，有個石額嘅，咁先至知道哦，原來呢個地方唔係叫九龍城寨，原來佢真正嘅九龍寨城。真係講到最深刻就係第一個啦，就係我哋去咗後皇古廟先啦。我第一件事就係有啲估唔到，就係原來咁細嘅廟咧，係原來佢背後嘅歷史咧係咁沉重咯。佢係一個類似一個忠君愛國嘅故事嚟嘅，講緊南宋末年嘅官員啊，甚至係啲親戚啊，去點樣護送宋帝昺落去九龍城呢邊，可能避一避咁樣。因為我本身住喺九龍城呢頭啦。咁但係都冇乜機會到嚟，亦都更加唔好話係認識佢嗰個歷史啦。咁但係一聽完呢個歷史之後，原來我覺得九龍城咧，佢係見證住起碼一個朝代嘅滅亡啊。